大家好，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最新訊息。今日會再同大家跟進下美國大選最新嗰個形勢發展嘅。咁當然啦，就啱啱就完咗嗰個總統嗰個辯論啦。咁究竟個市場反應係點樣呢？咁有待觀察下。咁但係如果睇翻隔晚嗰個最新嗰個民意調查顯示呢，咁個拜登嘅支持度呢，依然都係遠遠拋離係特朗普嘅。咁而家拜登嘅支持度咧就大概去到50.6%度啦，咁而特朗普咧就去到43.1%。咁喺近幾日咧，我哋見到可能因為個電郵門事件咧，我哋見到特朗普嘅支持度咧就微微向上啦，咁而拜登嘅支持度就由高位慢慢回落翻落嚟少少。咁但係去到而家咧，我哋都見到拜登嗰個支持度咧係拋離特朗普成7個百分點以上。咁都顯示到目前為止咧，個市場嗰個或者個民意調查顯示咧，個拜登嘅支持度咧都係遠遠拋離特朗普嘅。咁如果睇翻嗰個一啲嘅賭博網站個賠率咧，咁我哋見到最新嘅數字咧，拜登勝出今次大選嘅機率咧，咁依然都係有成65%嘅。咁而特朗普咧即係得42%度。咁所以無論係用嗰個民意調查嘅數字咧，或者係嗰個依個賠率嗰個數字咧，都顯示到似乎到目前為止咧，市場依然都係覺得拜登勝出今次嘅大選機會係高嘅嚇。咁當然啦，而家個電郵門事件咧仲喺度發酵緊啦。究竟劇情發展會對嗰個選情有幾大影響咧？咁只能夠繼續觀望嘅情況啦嚇。咁事實上咧，一個嘅情況咧係引起嗰個市場嘅不明朗因素咧，都令到市場開始關注到咧嗰個股市嘅波幅咧會明顯擴大嘅。咁所以事實上喺10月打後咧，我哋見到咧市場真係多咗資金係流入一啲嘅波幅指數嘅 ETF 入邊嘅。咁圖中呢個咧就統計翻一啲嘅波幅指數嘅 ETF 20日累計嗰個資金流向嘅變化啦。咁我哋見到喺10月初開始咧，啲錢就加快入翻落去呢啲咁嘅 ETF 入邊啦。咁去到最近咧，嗰個淨流入嘅金額咧，大概有7.8億美金度。咁都係處於一個比較高嘅水平嘅。咁某程度上就反映咗市場對嗰個大選嘅形勢咧有啲擔心啦。咁所以就做一啲嘅對沖啦。咁所以變咗見到有啲資金就流入呢啲咁嘅 ETF 入邊啦。咁而且如果睇翻嗰個嘅恐慌指數嗰個變化咧，咁我哋見到最近期其實都係喺啲嘅相對比較高位嘅徘徊啦。咁又係相對翻去年嘅情況咧，而家個位置咧，我哋見到過去呢半年時間咧，由個疫情嘅高位慢慢回落翻落嚟之後咧，去到挨近25% 附近度咧，咁你見到有個支持就頂住落唔到落去。咁個 VSN 就更加相對比較高啲嘅位置添嚇。咁似乎就嗰個市場就覺得暫時對嗰個後市嘅睇法咧都有一定嘅擔心喺度啦。咁所以嗰個恐慌指數咧一路都冇辦法回復落翻啲較低嘅位置嚇。咁當然呢個就某程度上因為個大選個情況咧，亦有可能因為個疫情嘅關係嚇。咁另一方面咧，就望一望左手邊嗰張圖咧，大家見到咧，呢一個就係嗰個VIX 嗰個期貨嗰個喺唔同檔期嘅變化啦。咁我哋一樣見到咧最新嘅數字咧，一樣見到喺11月同12月嘅數字，依然都係高過現價嗰個 VIX 嘅嗰個嘅嗰個讀數。咁某程度上顯示到咧，而家喺個期貨嗰個市場裏邊咧，顯示到咧市場依然咧都係覺得未來一兩個月咧嗰個市場嘅波幅係比較高啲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嗰個嘅期貨價格咧喺依未來一兩個月咧都係相對比較高啲嘅嚇。咁正正就反映咗市場而家就派先緊嗰個波幅咧，可能因為大選嘅情況咧，令到個波幅明顯再進一步擴大嘅嚇。咁問題就係而家嘅發展咧，有兩個風險大家要留意翻嘅。咁其中一個就係而家始終正如頭先所講啦，個電郵門事件咧，而家仲喺度發酵緊啦。咁究竟對嗰個兩個候選人嘅支持度有幾大嘅影響咧？咁其實仲有待觀察啦。咁當然未來一個星期個變化就好關鍵啦。咁究竟會唔會令到拜登嘅支持度明顯下跌落嚟咧？咁令到嗰個嘅而家個形勢又出現啲嘅轉變咧？咁呢個係值得關注嘅。
咁啊，最大嘅風險係乜嘢呢？就係驚而家嘅情況就好似類似2000年大選嘅時候，小布殊同戈爾嗰時兩個之間嗰個嘅最終嗰個得個票數係非常之接近嘅。咁形成到究竟會唔會令到嗰個即係嗰個結果呢？令到民主黨同共和黨兩黨之間呢係一個爭持不下嘅情況呢？咁亦會唔會係特朗普唔願意交出交棒俾拜登呢？咁呢一個咧都係要值得大家留意翻嘅。咁而一個嘅不明朗因素咧，好明顯咧，亦會令到較後時間個股市嘅波動性咧係明顯進一步加大嘅。咁另一樣嘢咧就係究竟如果拜登勝出或者係特朗普可以連任嘅話，究竟對個股市嘅影響有幾大啦？咁右手邊嗰張圖咧，咁上個禮拜都俾大家睇過。咁我係統計過1900年到2016年上一次嘅大選咧，咁我會見到咧，如果係共和黨總統可以續任嘅話咧，咁好多時個股市會升嘅。咁但係如果係落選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咧道指個表現咧可能會喺第四季入邊咧可能會有成差唔多8%嘅跌幅嘅。咁問題就係啦，咁喺最新嘅情況咧，我哋見到有啲嘅機構做一啲嘅調查，就問翻如果拜登係勝出今次嗰個大選嘅話，究竟對個股市有幾大嘅影響呢？咁你要發覺呢啲人就會覺得個股市係會有70%嘅人咧會覺得會升㗎。咁你好明顯就見到個市場咧，其實係有嗰個對嗰個邊一個可以勝出今次嘅大選咧，對個股市影響個睇法咧，有一個有少少分歧嘅。咁所以呢個分歧嘅情況咧，亦會令到可能咧之後個大選有個結果之後咧，亦令到個股市個變化有一個比較大嘅波動嘅。咁呢個都係大家要留意翻。咁究竟後市發展會點樣咧？咁個市場個風險胃納會唔會出現一個收縮情況咧？咁正如上個禮拜所講咧，咁大家可以留意翻澳元對日元嗰個嘅交叉盤嗰個走勢啦。咁因為呢一個嘅交叉，因為呢個交叉盤嘅走勢咧。咁某程度上咧就可以反映翻嗰個嘅市場風險胃納嘅變化情況嘅嚇。咁如果睇翻最近期嗰個走勢咧，我哋見到咧呢個交叉盤咧去到74.2度咧，最近就有個支持喺度嘅嚇。咁而喺9月底嘅時候都係回到啲位咧就開始反彈嚇。咁後市咧就要可以留意翻啦，即係未來呢1-2個星期可以留意翻呢個交叉盤嘅走勢啦。咁如果我哋見到澳元對日元個匯價明顯嘅跌穿咗74.2或者甚至會跌穿個 Big Figure 74嘅話咧，咁好大程度上咧可能反映咗個市場風險胃納咧開始進一步收緊。咁而個股市咧好大機會咧又會有個大嘅壓力㗎啦。咁暫時嚟講就企穩咧，所以個情況就唔需要太擔心住。咁但係留意翻未來1-2個星期個大選進入直路之後咧，究竟會有咩變化咧？會唔會令到個市場嘅風險胃納開始收緊咧？咁呢點可以同呢個嘅交叉盤匯價可以睇得到，可以留意得到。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睇嗰個呢個匯價變化啦。咁如果假如真係跌穿咗74呢啲位置咧，咁留意翻啦。咁可能嗰個股市咧或者個市場嘅風險胃納開始收緊，而個股市嘅壓力就開始大啦。咁可能會出現一啲嘅調整或者出現一啲嘅下跌嘅機會比較大啲。咁呢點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最新信息。